我好多年前去過嗰度玩咗一下。哦，我關注咗你啊！嗯，好。我關注咗你啊，姐姐。其實人生咧一定要諗清諗楚嘅，姐姐。真係嘅，你今晚可唔可以聯我啊？如果你唔聯我嘅話，你啊咩啦，姐姐啊，你真係好，我真係好無奈啊！真係有時候，你啊，你要為自己着想啊，姐姐。喂，其實真係，我聽到，其實真係呢次真係，哦，係咯，而家咁後生，你唔好毀咗自己啊！嗯，係啊，我就係呢排，我點挑撥離間啫？我點挑撥離間啫？我就係因為有咗真記之後呢，我就覺得可能自己之前諗嘅嘢，簡單咗，再加上冇考慮得太多，所以話呢就導致自己後尾就係又卡咗啦，係咪啊？我呢度睇得唔會卡。又卡咗啦！卡啊！梁仔仲話冇卡，卡咗我呢度。卡咗啊！有人鬧我，佢話嗰個小丸真係壞啦，茂名好多光棍嘅，你又想拉走一個有能者居之，呢啲叫做有能者居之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無論你邊度嘅，你自己有能力嘅，你自己去追，係唔係啊？咁唔係話我要挖走晒去我哋大中山，我唔係呢啲咁樣嘅人嚟嘅。聯咩係啫？你燈牌你都冇過你聯繫，姐姐啊，係聽到。我回關你，你一定要回關我喎。好，到時候我慢慢拉你傾啊，好唔好？可以。啊，你慢慢，你真係嘅，唔好去隨便咁樣去浪費自己嘅人生啊！你遇到一啲渣男嘅，你應該揾啲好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好幾年我都冇拍拖啦，就係因為屋企又有壓力咁樣，然之後再加上自己年齡又大咗啦，唔想再即係話俾佢哋擔心啦，再加上自己又想住係有個家啦。哦，點壞啫？我壞乜鬼啊？個個都話我壞，真係嘅，唔緊要噶吓，你關注我啊，好，我熱切關注你，我挑咩撥離間啊？你有本事你溝，我點拆散一對鴛鴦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你有本事你自己去交啊，係咪先啊？我點話人長過啊？點解你要咁樣話我啊？我女人嚟噶，你點樣話我啊？吓！你做好毒啊！我點會毒呢？朋友仔？你哋自己有辦法嘅，你去乜嘢啊嘛？你哋自己去追啊嘛！我只係關注了解下嘅啫，我都冇話介紹俾人。吓！你哋入邊咁多嗰啲老光棍，不斷咁樣話我喎，我都好尷尬噶噃。你我雙眼發光啫，唔係我將佢介紹俾人啊嘛，我有介紹俾人咩？你哋自己有能力嘅可以自己去挖，係咪啊？你真係啊，咁搞到我咁樣，我好尷尬噶喎。我女人嚟噶，我點要乜嘢啫？嗱，姐姐你諗清楚啊！你而家咧，我回關你先好唔好？好。嗯，我哋發仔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先吓。好。啊，我放。